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近來喺屋企諗煮餸係諗到頭都爆埋咧，咁啊於是乎咧，今日咧我都會教大家咧整呢一個兩餸一湯㗎。咁啊今日究竟煮啲乜嘢咧？我哋即刻開始啦！今日咧我哋就會煮呢一個琵琶豆腐啦。椰菜炒五花腩同埋咧粟米淮山花豆湯嘅，哇，都 OK 喎，我覺得呢一個我自己都好想食啊！每次煮我都係好想食嘅嗰啲嘢。好，我哋即刻開始啦！每一次咧，我哋都整最耐嗰樣嘢先嘅，咁啊係乜嘢咧？當然今次都係個湯啦。介紹下啲材料先，首先有呢一個花豆，嗱，點解叫花豆咧？因為花哩花碌咯。跟住咧。有呢一個白蓮子，有南杏啦、淮山啦，仲有呢一個粟米啦、蜜棗啦，同埋咧雞殼嘅。咁啊，唔知大家有冇用雞殼煮開湯啦嚇？咁啊，雞殼咧就係其實咧冇晒肉嘅雞啊，啲雞翼啊、雞髀啊、crack crack 咁樣係已經俾人鋸晒㗎啦！呢一個咧就喺一啲街市嘅雞檔嗰度買嘅，咁唔係太貴嘅啫，咁啊有少少肉楞住咧，咁咧嗰個湯咧就會香好多㗎啦。咁其實呢一個湯咧你可以咧唔落雞殼嘅。咁咧嗰啲豆啊、蓮子啊，咁你可能落多啲，粟米要落多少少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落咗呢個雞殼咧，咁嗰個湯咧就個豆唔需要咁多噶啦。咁啊當然你唔中意雞嘅，你落豬嘅豬骨啊或者係豬展啊，咁都 OK 嘅。好啦，咁啊雞殼咧已經係洗乾淨啦，咁你應該係切開咗一半嘅。然後咧我哋要將其他材料咧都要沖一沖水㗎。咁我哋咧全部沖一沖水，好，沖好咗啦。跟住咧，預備一鍋水。嗱，如果咧你係冇肉嘅話咧，呢一個湯嘅水咧就用2公升嘅啫。嗱，我而家咧就用呢個雞殼啦，於是乎咧我個水嘅份量咧就係2.5公升嘅。OK， 好，咁啊首先啊放咗個雞殼落去先，跟住將其他材料倒落去啦，放埋啲粟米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就會煲滾佢啦，之後咧熄呢一個細火冚住個咁煲啦，就係煲佢2個鐘頭嘅，由煲滾咗之後先開始計下。假如你冇落肉嘅話咧，你就係煲個半鐘頭咁就夠噶啦。我哋去煲湯先。好啦，個湯煲緊嘅時候咧，我哋預備其他材料啦。我哋咧搞個琵琶豆腐先啦。琵琶豆腐嘅材料咧包括有呢個豆腐啦，我就揀咗呢個布包豆腐嘅。跟住咧就係有呢一個鯪魚滑啦，同埋蝦滑嘅。嗱，我咧就中意用鯪魚加蝦滑嘅。咁啊，我知好多人咧就係齋用鯪魚嘅啫。咁但係咧加翻啲蝦滑咧，嗰個彈口嘅程度咧又多翻少少嘅。呢個咧係我自己嘅 preference 嚟嘅啫。咁如果你自己都係中意齋用呢一個鯪魚嘅話咧，咁冇問題嘅，齋用翻鯪魚都得㗎噃。好啦，跟住咧仲有隻雞蛋啦、豉油啦、蠔油啦。同埋呢一個木薯粉嘅。嗱，木薯粉咧就係其實係泰國生粉啦嚇，咁啊我放呢一個咧個口感會更加好嘅。咁如果你冇或者唔想放嘅話咧，放翻咧粟粉都冇問題噶噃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我哋揾一個大兜啦，咁我哋就將呢個蝦滑啦、鯪魚滑啦放晒落去，好嘥啊呢啲都。然後將成個豆腐咧放埋落去，加埋隻蛋啦、生抽、蠔油、少少胡椒粉，落埋個木薯粉落去嘅。跟住咧，我會戴翻個手套啦。而家，即係乾淨啲好啲啊嘛，係嘛？哎呀，好嚟咯噃。嗱，我哋咧就要將嗰個豆腐咧整爛少少先 ，OK？ 跟住咧同其他嘢咧一齊撈埋一齊啦。好啦，撈好咗之後咧，如果你唔係即刻整嘅話咧，記住掹翻個保鮮紙咧，放落雪櫃度 ，OK？ 好啦，將嗰個魚肉豆腐咧放咗入雪櫃之後咧，我哋搞埋咧我哋嘅椰菜同埋豬腩片咯喎。嗱，好簡單啦，椰菜咁啊，將佢咧切到即係起角嗰啲，即係四四方方啊、三角形啊咁樣就 OK 噶啦嚇 ，OK？ 然後咧，我哋就要啲豬腩片啦。
嗱，我呢一個五花腩片咧就喺一啲凍肉鋪度買嘅，咁啊其實本身咧佢就係咁大塊到嘅，咁你將佢咧切開咗一半，然後就攞去醃啦。醃料方面係乜嘢咧？我有呢一個鹽啦、糖啦、蒜粉啦、呢一個洋葱粉啦咁樣，咁其實都係一個好簡單嘅 dry rub 啦嚇，可以叫做。咁份量片尾會有㗎啦嚇，咁多位成餐飯嘅份量片尾都有嘅。有好多人都問我，喂，你都冇講嗰啲份量嘅咁樣喺片尾同埋咧喺嗰個 YouTube 嘅 description 嗰度咧係有寫份量㗎，你哋快啲去睇下啦 ，OK？ 嗱，咁啊跟住咧醃完咗之後咧，記住咧就放翻雪櫃，煮嗰陣時咧先至咧好攞出嚟啊 ，OK？ 咁就搞掂㗎咯，預備好晒㗎咯喎，3樣餸都係咪好快咧？好啦，如果你都想好似我咁咧，再慳多啲時間嘅話咧，即係做定啲嘢啊嚇，你可以將呢個琵琶豆腐咧炸咗先嘅，因為咧喺我哋臨食飯之前咧，我會再做多一個汁啦，然後將嗰個炸好咗嘅琵琶豆腐咧擺落個汁度咧，再煮多一陣嘅。咁於是乎咧，你就可以喺到時咧整翻熱嗰個豆腐啦。咁 which is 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方便嘅。我成日都係咁樣做噶啦。嗱，傳統嘅琵琶豆腐咧，佢哋就會蒸咗先至攞去炸嘅。咁但係唔使啦嚇，雖然係會好食好多，不過咧我哋就咁炸都 OK 噶啦。咁你又知唔知道點解叫琵琶豆腐咧？就因為咧啲師傅咧就會將嗰個豆腐咧放喺一個中式嘅湯羹嗰度啊。咁佢整到一嚿之後，整到好靚之後咧，蒸咗出嚟之後嗰個樣咧，就真係好似嗰個樂器琵琶咁樣嘅樣咯，咁樣嘅係 OK， 所以咧就叫做琵琶豆腐啦。咁但係你屋企唔使啦嚇，盡量整靚佢啦嚇 OK。好啦，我哋預先咧就燒熱咗呢一個油先 OK， 然後咧我哋就揾2個呢啲匙羹啦，咁咧我哋就滗少少豆腐啦，唔好滗太多啊。然後咧就揾第二個匙羹壓一壓佢。嗱，依個咧其實咧係有啲法國餐嘅技巧喺度嘅，叫做 cannelle OK。咁你試下啦，呢個係要練嘅。咁然後咧整咗個咁靚仔嘅 cannelle之後咧，我哋就放落去啦。咁第二個羹幫你，咁就好靚噶啦。然後咧如此類推，我哋繼續做咯。嗱，我哋可以繼續咁樣做落去嘅。咁但係點解我揀咗呢個平底鑊去做咧？就因為個 area 大啲啊。咁樣咧你可以快啲炸完咧，亦都可以快脆搞掂佢嘅。咁用嘅火咧，我就覺得你用中火好啦，千祈唔好用太大嘅火。太大嘅火咧，佢就會好快燶嘅。OK， 繼續咯喎。好啦，嗱，平底鑊好處咧就係一次過可以炸晒啦，同埋咧你會見到咧就係炸到佢哋咦浮晒起身咯，有金黃色咯，搞掂噶啦。OK， 跟住咧我哋就揾一個兜，有個架嘅 OK。等啲油咧可以晾一晾。嗱，炸嘢咧你好緊要㗎，你攞上碟嗰陣時咧，千祈咧唔好咁快熄火住啊 ，OK？ 因為你一熄火咧，可能嗰個油溫一低咧，咁啊仲係炸緊嗰啲就唔得㗎啦。好，熄火，咁咧就搞掂咗嗰個琵琶豆腐炸嗰個部分啦。咁啊跟住到食飯嗰陣時咧，我哋就會攪個汁啦，然後咧揼翻啲琵琶豆腐落去咧。就係再煮翻熱佢嘅。嗱，你呢一刻咧，你可以就咁放喺一個室溫度先嘅 ，OK？ 咁如果你真係哇好早之前已經做定㗎啦，都得嘅。咁但係你都要攤凍咗佢之後咧，揾保鮮紙包住佢，然後咧放喺雪櫃度就會好啲咯 ，OK？ 當然新鮮炸嘅嘢就係最好食啦，就唔好話真係隔好耐，即係朝早整完，夜晚先至整啦咁樣，會爭啲咯。咁你自己衡量啦嚇，呢一個好啦，天已黑齊，可以煮飯嘞喎。嗱，我哋會煮啲乜嘢先呢？我哋就會炒嗰個菜先嘅。點解呢？因為咧嗰個琵琶豆腐其實基本上已經整好噶啦，而嗰個汁咧其實好快咧就會煮熱嘅。咁啊，所以咧如果你煮定嗰個琵琶豆腐先嘅話咧，嗰個汁咧凍咗咧就可能咧結咧咧咁樣咧，你就唔好食噶啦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炒咗個菜先，跟住咧先至煮嗰個琵琶豆腐，咁樣咧就 perfect 遲啦。好，我哋嚟啦噃。
嗱，我都 expect 你哋睇咗咁多集，應該學咗少少嘢㗎啦。咁啊就係炒肉嘅話咧，炒之前嗰半個鐘頭好喺雪櫃度攞翻出嚟咯噃，有冇啊？冇，你好快啲做啦。好啦，我哋燒熱咗個鑊咯，有煙出啦，咁我哋就落啲油啦。首先咧，我哋要煎香咗個五花腩先。好啦，有少少咧燶燶地咧，我就覺得已經啱數啦。跟住咧熄火，揾個碟咧裝住佢先。好，跟住咧喳淋洗個鑊啦。好，洗完個鑊燒紅翻，跟住咧我哋就又落翻啲油啦，然後落啲椰菜啦噃，跟住落少少鹽，紹興酒，然後落啲糖。跟住落啲雞湯，冚蓋，咁就焗佢大概分零鐘咁樣就 OK 㗎啦嚇。OK， 開嚟見我，啱啦。跟住落翻啲肉。嗱，我呢一個咧我就揀選咗落蠔油，因為咧我屋企有小朋友啦。咁但係如果你想香口啲嘅話咧，我啊可以建議你落呢一個 XO 醬去炒一炒個香好多㗎。咁啊，我啲小朋友唔食啦，冇辦法啦，蠔油。好啦，到最後咧，我哋打翻一個輕輕地嘅芡啊，等啲汁咧可以黐翻上去嘅 ，OK？ 咁咧食落個菜咧就會好味啲啦。搞掂，上碟。好啦，我哋整呢一個琵琶豆腐嘅汁咯噃。首先我哋有雞湯啦，嗱呢個鑊咧嘅興緊㗎啦已經，我哋咧用呢一個中火啊 ，OK？ 好，跟住有啲水。糖啦，然後有蠔油嘅，跟住咧仲有啲生粉，要即刻搞噶啦。如果你驚搞唔切嘅話咧，你可以咧將嗰個雞湯啊、水啊、糖啊、蠔油同埋生粉咧晨早攪勻咗先至落去再煮滾，咁咧就會安全啲嘅。OK， 頭先個方法咧，因為熟啦，咁所以咧就好快咁樣做。OK， 好啦，開始有啲熱咯，我哋倒翻啲豆腐落去。好啦，個火可以大翻少少，等佢咧再收一收汁。嗱，我咧就唔中意煮到個汁咧好結嘅，因為太結咧就好似食漿糊咁嘅，有少少液體咁就得㗎啦嚇，唔好咁誇張 ，OK？OK 㗎啦，跟住咧我哋可以放上呢度啦。哇，幾正！開飯啦！食飯啦！哇，好正啦！食條菜試下個味先，啱好夠爽。跟住食嚿豆腐，飲啲汁。哇！千祈唔好太結啊啲汁。perfect。即刻扒飯，好好味。呢個 combination 呢個組合我好中意，你都中意嘅話咧，或者你冇 idea 煮咩嘅話咧，都可以試下嘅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晒，係咁先，吔嘢，搭湯先今日。